Hello，大家好，我係 Muse。今日咧係年初四啊，祝大家新年快樂，心想事成。今日咧我就喺屋企同大家分享一下，到底光可唔可以一路行，突然間轉彎嘅呢？上個星期咧，就突然間唔覺意俾我睇翻好多年前嘅一段影片。嗰段影片咧係 YouTube 嗰度咧，我就同大家分享到底點樣影高清嘅頭紗，就係影頭紗笠住個人啦。點樣可以望得清頭紗入邊嗰個人塊面 details？而冇咁多反光。大家知道啦，如果笠住個頭紗一個網嘅話咧，你個閃光燈啊就咁直接打過嚟咧，其實係好容易產生好多嘅反光面。簡單講就係出現咗好多好強烈嘅一啲好似鏡面反射咁嗰啲反光咁樣啦嚇。成條頭紗基本上你淨係望到個紗，望唔到頭紗裏邊嗰個人嘅。咁當然呢啲都會關你條頭紗嘅質地啊，你嗰啲網到底係個窿係大啊定係細啊，係咯，咩質地緊要啦。咁但係除咗呢一樣嘢咧，我都分享咗個更有效嘅方法，可以令到你輕易可以影到頭紗裡面個主角嘅。我呢度有隻 mouse 啊，就係蘋果嘅 mouse 啊。你會見到見到有一點啦。呢一點咧其實係我天花嘅一盞燈仔。嗰盞燈咧其實係咁大到嘅啫，喺個天花嗰度。咁所以你而家望落去咧，都好直接就係反射到呢一粒出嚟。OK，我就當呢一個就係直接反射到嗰個燈嗰個反射面啦嚇。因為咧而家鏡頭唔會喐，因為只要你嗰個角度啊，即係你望佢個角度，因為我哋人眼我哋望咧，其實我嘅角度側咗咧，嗰一點就會走噶啦。所以咧，攝影好講角度呢一樣嘢。咁啊，你可以形容打燈角度啦，又或者我部相機喐得㗎嘛，係咪先？我人喐得㗎嘛，一係就我去喐，一係就支燈去喐。OK，如果兩樣嘢都唔喐嘅時候咧，OK 都得嘅。我就係揾翻呢一點先，我就係可以揾一啲嘢啱啱就喺呢個位隔住咗佢。咁而家嗰一點，哎呀，OK，咁而家嗰一點咧就冇咗。OK，我試下攞走，再翻嚟。喺嗰段影片就係咁簡單，我就係遮住咗嗰一點直射嘅光。咁但係，咦？咁仲有光嘅，啲光喺邊度嚟嘅？大家發現我即係成隻手掌咁樣遮咗咁滯啦嚇。咁啊，但係，咦？仲有嘅？即係你會唔會望到個畫面啊？最多冇咁黃啫，因為而家個畫面咧，我呢度前面有部30幾寸嘅電視啊，唔係電視，呢個電腦嘅 mon 咁啊，但係咧我就將佢有一個白色嘅 screen 咁樣，所以咧呢邊係白光，個頭頂係黃光。OK，咁唔好理嗰個色溫嘅問題先。我隔咗之後咧，你會發覺係成隻 mouse 嘅 details 咧，你會睇得好清楚。OK。如果咁樣嘅話咧，就會出現啲好光啦，跟住慢慢一漸變啦嗰啲啊，鍾唔鍾意就另計啊。我就係講點樣可以睇得更加清楚呢隻 mouse 嘅一啲 details 嘅啫。OK，咁啊逗咗啲利是啊。嗱呢度有個福字，個福字都係燙金咁樣啦，係咪？仲要凸起嘅，你會見到呢啲咪就係高光嘅反射咯。OK，或者你叫鏡面反射啦。如果你真係鍾意咁樣，好似漸變咁樣由光到暗就冇所謂。但係如果你話成封即係成個呢個利是封，你想睇得好 details 嘅話咧，其實一樣啦。你可以咁樣遮，你會發覺遮一遮之後咧，即係咁樣遮一遮咧，成個利是封個面有啲壓嘅紋喺度㗎，你都更容易成個利是封咧係睇得更加清楚。係咁意啦，呢一個唔係一個乜嘢嘅拍攝示範啦，純粹一個好 casual 嘅一個分享。咁啊，希望大家理解我嘅想法就得啦。OK，純粹咁樣遮一遮，我哋就可以睇得清楚。
咁就係咁簡單。遮咗之後，點解我哋仲睇得咁清楚嘅呢？雖然啊個光咁樣擋住咗啦嚇，擋住咗頭頂嗰直射落嚟嗰盞燈咁樣啦。咁但係光線呢會喺側邊度包翻入嚟嘅。我反覆諗，我呢句説話有冇問題？因為呢句説話呢就會令到人哋覺得我就話光會轉彎。OK。我都拗頭唔係好明啊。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個只不過係一啲反射 reflection 嚟，好正常，係一啲好普通嘅 reflection。OK，光會反射，例如撞落呢度，跟住會反彈翻出嚟嘅。我諗係人都知啩。個光打落呢張台係白色嘅，會彈翻上嚟嘅。又或者個光係會打向埲牆，或者打向一個矮嘅一個司靈，即係一個天花咁樣啊，佢都會打咗上去，會撞翻落嚟，即係我哋平時打閃光燈、機頂燈咁樣打 bounce 咁樣啦嚇。我諗呢個 common sense 係好多人都應該唔會唔理解嘅。所以咧，喺一個室內嘅環境，我哋隔咗呢個光嘅直射點啊，個位置啊，咁我 suppose 成個天花其實都係呢個光嚟嘅喎。我形容下呢個天花啦嚇，呢間房仔大家就咁望都知道呢間房仔好細啦。跟住其實成個天花咪就係米黃色嘅咯，細細地咁樣，埲牆又係同一個色嘅，個天花又係同一個色嘅。OK，咁即係話我就算直接擋住咗嗰一點嘅光啊，其實成個天花加埋埲牆都係一個發光體，係一個好大嘅發光體嚟包住一隻咁細嘅嘢，點會冇光啊？咁啲光喺邊度嚟啊？我隔住咗中間呢一點咁少嘅地方，咪係側邊走入嚟咯。其實我唔係好明到底有幾難去理解我呢句説話嘅。咁我一直都可能誤解咗，即係人哋所講話光轉彎啦。咁我冇理會到底最後人哋到底係講乜嘢。我係好後來先知道，原來你嘅不斷話我講錯，原來你就係想形容 penumbra 半影。penumbra 半影呢一樣嘢咧，其實我諗我都係講過無數次。我記得我第一次喺我工作坊度分享咧，應該係2014、2015年，喺我個 PowerPoint 已經有㗎啦，仲有喺度㗎。我嗰啲2014、2015嗰啲 PowerPoint。其實就係我開始做 Profoto 嘅 Ambassador 開始，我已經同人哋分享 penumbra 呢一樣嘢，因為我好少用 penumbra 呢個字，呢個字我感覺話好似好複雜，好似好專業咁樣啊。其實攝影師好少人講呢句嘢嘅，係 Profoto，因為我喺 Profoto 有 training 啦，咁 Profoto 個 training 裏邊咧有提過呢一樣嘢，咁亦都喺 Profoto official 嗰個一個 PowerPoint 裏邊係有呢一樣嘢，咁所以我當年開始我都間唔中會分享呢個 terms 咁樣啦，但係我一直都有分享，只不過我比較中意用 shadow edge 啦，或者我就咁直接叫 shadow 啦嚇，又或者叫做 open shade 啦，應該咁講啦 open shade 啦嚇，因為外國人比較中意用呢一樣嘢 shade 啦 open shade 啦，都係形容緊同一樣嘢嘅。喺我以前嘅影片有講過嘅，大家有興趣翻去睇下。咁我講緊嘅就係佢而家處於嘅話咧，嗱，我而家遮住咗，你會發覺咦，好似係一個陰影喎，係嘛？即係佢處於一個陰影位，啱啊！佢係處於一個陰影位啊，但係呢個陰影唔係死黑噶嘛 ，OK？咁所以咧佢係一個 open shade，因為光咧喺側邊度走咗入嚟，咁所以我反反覆覆諗，我係咪真係有講錯咧？我心諗我冇講錯，只係可能你理解唔到或者你理解錯啦。咁但係咧，坊間有好多人咧都話：喂，光唔可以轉彎，唔可以轉彎咧。我可能我個思維就走咗去第二度啦，已經係好似探討緊另外一個問題。光唔會轉彎，我心諗光會轉彎嘅喎。咁我諗大家唔會係質疑一啲 reflection 嘅嘢，咁所以咧 reflection 反射啦 ，reflection 呢個折射啦。我都覺得大家應該係 common sense 嚟嘅，咁所以我一路冇諗過大家會去質疑呢個問題啦。咁所以咧，你話光可唔可以轉彎啊？可以，
diffraction 咯，即係繞射咯，係嘛？繞射喺我哋平時生活，我哋梗係唔會見到，即係就喺個電筒咁樣射條光落去，跟住會咁樣繞射啦，唔係呢個 sense 啦，係咪啊？咁所以我就諗緊，有一啲實驗嘅嘢其實啱啊 diffraction 係可以啦，又或者以 wave 嘅 concept 去諗啦，double slit experiment 咧呢個雙縫實驗咁樣啦，啲光波嘅一啲 interference 係可以影響得到，跟住啲即係咁解啦嚇，即係啲光係可以咁樣走開嘅，要影響嘅互相咁樣，互相干涉嘅咁樣啦嚇，應該咁講啦。咁我就冇諗過咁基本嘅 reflection 啊，或者係折射落水嗰度啊，射落一啲玻璃啊、膠啊呢啲嘢嗰度會產生折射啊。我諗唔會咁即係呢個 sense 係會質疑呢一樣嘢啩咁樣。咁我就從來冇諗過去用呢一樣嘢同大家解釋。咁但係如果去到最後，原來講緊 penumbra 喎，呢個係萬萬想唔到嘅。OK， 因為 penumbra 其實實在係太基本啦。如果我哋純粹打燈嘅話，OK， 同埋我哋走出街影相啊，周圍都係 penumbra，OK， 周圍都係 open shade，所以咧我從來都冇諗過去用呢一樣嘢。咁但係咧喺我以前即係過往咁多年嘅影片咧，我都分享過無數次㗎啦。我就今次唔想分享呢一樣嘢啦，我就不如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就係到底光係唔係可以真係無端端唔經過咁樣撞擊反射啊？咁樣無端端咁樣轉咧，其實都係可以嘅喎。雙縫實驗咧，其實我諗我都10年前自己喺屋企咧都試過幾次嘅，去買兩塊刀片啊，兩塊即係戒刀嗰啲刀片啊，咁啊拼埋佢一條好窄嘅，即係一條 slit 兩條或者一條咯。我自己嘅實驗一條嘅啫，係啊，跟住買支 laser 嘅 pointer 照落去，跟住咧就會喺呢度出現一點點咁樣啦，係。咁啊呢個其實以前都有玩過，咁但係唔夠好玩咯，我覺得呢一個。咁我喺10幾年前再睇咗一段影片嘅，嗰段影片咧就係用個魚缸啲水會轉彎嘅。YouTube 度見過啦，10幾年前，咁但係我自己就冇做過呢個實驗。但係今次咧就想同大家一齊玩下呢一樣嘢。我咧買咗個魚缸，跟住咧買咗幾包糖。首先我就唔攪勻嗰啲糖同埋水，我就咁將啲糖就咁擺喺底嗰度 ，OK， 跟住我就慢慢淋啲水上去，跟住咧隔咗我諗都4-5日左右，因為我試過隔咗2日個效果未係好明顯，咁我隔咗4-5日之後再睇下咧，明顯好多啦。其實個實驗好簡單嘅啫，喺缸水嗰度咧分開咗有最底層。就係啲糖係最濃啦，嗰啲糖水啊最濃嘅，中間咧就係一個漸變層，頂層咧就係一啲你當係清水啦。咁即係話佢已經分咗幾層喺度 ，OK， 底層係最濃嘅 ，OK。咁所以咧光咧通過唔同嘅介質嘅時候咧，其實係會產生折射嘅喎。屋企同工廠開始啦。光線曲咗嘅，點解會咁嘅？呢個水缸裏邊放嘅係砂糖開嘅水，上層嘅濃度比較低，越近缸底嘅水濃度就越高。光有特性，由密度低細到密度高嘅環境會產生折射，而且密度越高所產生出嚟嘅折射率就越大，所以光線會大角度咁彎曲。真係唔講唔知。速度 OK， 光嘅速度全世界最快，我哋認知嘅嘢最快一日 OK。車有4個轆，由一個平地當呢一塊平地，當呢塊平地呢架車咧咁樣喺度行嘅時候咧冇問題嘅個速度 OK。咁但係如果我打斜喺呢度鏟，咁呢度係咩嚟㗎？你當呢度係泥地或者係草地啦，你當我隻手掌係草地啊。咁呢架車一路鏟出嚟嘅時候咧，
佢嘅右前碌咧應該係出嚟先嘅。OK， 理論上佢4個碌嗰個速度係一樣啦嚇，我 suppose 就當係一樣啦嚇。咁佢衝咗出嚟嘅時候咧，咦呢個碌慢咗喎，右前碌慢咗喎，咁佢咪會咁樣傾咗出嚟咯。所以佢咁樣一路行嘅時候咧，架車係自然就會歪咗噶咯喎。首先我自己唔係讀物理嚇，咁但係呢啲我覺得係要理解都只不過係初中嘅一啲嘅物理學嚟嘅啫，其實我覺得。咁啊多餘嘅，如果係喺攝影師嘅角度去講呢啲嘢嘅話，咁但係咧好容易理解啫。你呢度衝出嚟，自然就會歪咗一邊。OK， 光亦都係一樣。當你個光咁樣衝出嚟，撞入咗一啲唔同嘅介質，當佢就係一個平地，跟住剷咗佢嘅泥地咁樣啊，或者草地咁樣，咁佢咪會傾咗去呢邊咯。咁呢個咧就係產生轉彎嘅情況出嚟。光嘅折射就係會咁樣啦。OK， 咁但係如果我哋係純粹喺水嗰度望落去係透明嘅，但係咧我哋擺咗啲糖，即係令到啲水啊本身個密度已經唔一樣嘅時候咧，個光自然就會轉彎噶咯喎。OK， 咁呢一個咧，我覺得係有趣嘅實驗嚟嘅。我哋試下喺唔同角度去睇呢一條光到底點樣彎曲落去。一般嚟講，好多時咧喺個水缸嘅上半截嘅時候咧，都仲係直嘅。一路靠近底層嗰啲糖水越嚟越濃嘅時候咧，嗰條光就會無啦啦轉彎撞咗落地下㗎。除咗我哋用 laser 會睇得到個光，哇好明顯咁樣轉彎彎曲，即係咁樣直射，但係佢無啦啦照咗落地下咁樣轉個彎照落地下係可以咁樣之外咧，其實我哋唔用 pointer。我試下將一啲物件咧喺個魚缸嘅後邊度擺落去，你會睇到咧，一去到嗰個魚缸嘅底層啊，即係嗰個糖水個濃度最高嘅位置嘅時候咧，哇！你會發覺係扭曲嘅喎，壓扁咗。喺自然嘅現象度會產生嘅就係海市蜃樓咯。雖然我未見過。如果我哋純粹去試下喺一個好熱嘅日子，我哋試下踎低少少睇下個瀝青地啊馬路咧，你會睇到哇上高其實好似有啲水咁樣，有啲反射，一啲好似一灘水喺地下。呢啲嘢好少會喺我哋攝影或者打燈上面會發生咯。所以其實我哋影相咧，真係千祈唔好將啲簡單事情複雜化咁樣去講，用一啲簡單嘅方法做到已經好足夠。咁另外一樣嘢可以令到光會真係無啦啦咁樣，即係叫做沉咗落去嘅咧咁樣。引力本身係可以令到個光其實係改變咗個角度嘅，即係相對論唔係講引力啦嚇，即係講緊呢一個叫咩啊？時空係講緊呢個時空。咁啊，但係其實已經係講緊呢一樣嘢係可以扭曲到個光線㗎啦。其實大家應該喺之前有睇過黑洞嘅照片啦，黑洞嘅照片，大家其實已經睇得到咧，啲光咧喺後邊度已經扭曲落嚟，你睇到成嚿嘢咧，就係連到啲光都逃唔出嗰個黑洞而產生出嚟嘅影像。當然我就唔係一個讀物理嘅人，但係我只不過係當呢啲係我嘅常識。作為一個普通嘅攝影師，一個普通嘅一個人像攝影師，只係用下一啲光線去影相啦，用一啲閃光燈去影相啦。我覺得一啲基礎嘅一啲物理現象知識知道就夠㗎啦，唔需要識得計數，亦都唔需要識得即係話乜嘢叫好準確，啲光係要點先叫準確，先叫啱。唔會咯，我只不過係需要一個結果。OK，咁所以咧，我所有嘅拍攝都係用我嘅經驗得出嚟嘅一個結果，同埋我從來都係分享結果。即係我好少會齋講嘅，即係冇嘢俾你睇嘅。基本上我講嘅我就會去試到俾你睇。
大家睇得到用呢個方法係可以達成嘅，其實就已經成功。咁當然啦，補充翻嘅就係頭先所講嘅所謂嘅 penumbra，即係呢一個 concept 啦，遮住咗，係唔係啲光一定會翻嚟咧？唔係嘅，但係喺嗰一段影頭紗嘅影片咧，大家會睇到我係喺一個工作室裏邊，個工作室即係話大唔大，話細唔細啦。咁但係其實都係天花又係白色，左右又係有牆嘅，即係話咧喺室內入邊絕對係有 reflection 存在喺度嘅。只不過係我唔會去即係話每一樣嘢都解釋咯，即係科學家咩樣樣都解釋嗱，因為呢度有埲牆，所以咧個光都擋住咗咧，啲光咧就會撞落去呢埲牆呢個位，撞到嗰個位，咁所以咧就翻嚟。其實我諗你喺 YouTube 睇所有嘅攝影師講俾你聽用單燈咧，都冇人會講咁多嘢嘅。所以咧喺 YouTube 你睇到好多嘅攝影師嘅 tutorial 啊，講緊佢嘅教學。因為我今次用單燈做出幾種唔同嘅效果。其實所謂單燈咧，都用唔少嘅一啲 reflection 去協助得到佢達到用單燈都可以做到唔錯嘅結果。咁但係如果我呢一度係一個好空曠嘅地方，例如我走到去個沙灘嘅沙灘四周圍都係遠一遠都冇嘢噶嘛，空溜溜噶嘛，係咪一個海灘？甚至你話走去沙漠啊，周圍乜都冇嘅，即係個光死啦！呢個光俾我擋住咗，咁嗰啲光其他嗰啲去咗邊啊？去咗外太空噶咯喎，因為去咗唔知海大西洋中間咁樣噶咯喎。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我擋住咗呢個光，咁啊真係黑㗎啦。因為你成個空間根本就係靠呢個直射嘅呢一個光，唔會靠你個空間周圍撞嚟撞去嘅光翻嚟㗎嘛。你冇可能所有嘢都解釋得非常 detail， 同埋要解釋到啱你滿意嘅結果。因為其實你無論係點樣解釋都好啦，即係如果對方大家真係要搬龍門嘅話，我講乜都係錯㗎啦。其實啱唔啱啊？我解釋任何嘢都係錯，因為個重點我唔係要解釋俾你聽啊嘛，我只係去表達我咁樣影係用咁嘅方法。如果你都喺一個室內嘅咁樣嘅地方，我諗你嘅成功率都唔細，你應該係做到嘅。就算我哋喺街度啊，你喺街度用一個太陽光，我諗你用我呢個 concept， 你走咗出戶外，個新娘笠住個頭紗，你揾塊大嘅板隔住，我肯定你可以影到一個高清嘅頭紗嘅新娘。既然做到，咪得咯。即係我分享嘅嘢就係唔好靠咩複雜嘅理論，只要你按呢個方法，喺大部分情況之下你都會成功嘅。就係撇除嗰啲嘅無厘頭，我哋走到去個沙灘，走到去個沙灘打閃光燈，唔要自然光，仲要打個硬光 ，OK？ 咁你真係冇辦法去產生呢個 penumbra 出嚟。咁冇計嘅喎，你講到咁極端嘅話，係嘛？你講到咁極端嘅話，冇人夠你講嘅喎。因為我個分享只不過係一個好隨心嘅一個分享。如果你好詳細講清楚個問題嘅話咧，我應該可以好快解答得到你咯，而唔會喺坊間流傳咗咁多年。喂，Muse 話光會轉彎嘅，其實我自己就覺得講我都唔緊要嘅，即係我慣咗㗎啦嘛。咁但係個重點就係，咦，原來好多人真係唔知道光真係會轉彎嘅喎。兩樣嘢唔好搞亂。喺我嘅拍攝作品咧，從來都冇講過，亦都唔會係因為個光咁樣走而無啦啦咁樣走而產生出嚟嘅。但係如果你講緊個光係唔係真係可以轉彎咧，100% 講俾大家聽係可以嘅。所以大家咧一定要搞清楚，唔好自己嘲笑人變咗俾人哋嘲笑自己。其實有好多嘢咧，我真係冇需要特別去多番解釋嘅，因為解釋
咪真係教你咯，係咪先？即係我免費去講翻個答案俾你聽。我覺得重點唔係呢一度，重點係喂，隔咗咁多年，呢件事好似係6年前嘅事嚟㗎啦。咁啊，但係隔咗咁耐咧，我都仲聽到有朋友講翻俾我聽，喂，邊個話你咧講啲光會轉彎嘅啫喎？跟住咧啲人就會覺得好笑。我心諗吓，呢件事講得耐都唔緊要，但係佢覺得好笑。但係個問題就係吓，我俾人笑唔緊要，我係怕你俾人笑。即係其實光會轉彎不嬲都係可以㗎啦。大家真係千祈唔好再即係咁無知啦。真係光要轉彎係可以嘅，只不過我哋平時唔係咁容易經歷呢一樣嘢咁解嘅啫。而且我哋平時嘅拍攝一般嚟講都唔會用咁嘅 concept 去講嘅嚇，大部分都係講緊 reflection 嘅啫，大部分啦。所以其實咧，我哋攝影嘅嘢咧，其實係好膚淺嘅啫。大部分大都係一般嘅 reflection， 有幾複雜啫。其實 penumbra 更加簡單，我影自然光都係影 penumbra 嘅位置多。OK， 咁好啦，咁啊今日唔需要即係講得即係越講就越多，越講就越複雜㗎啦。咁啊，我覺得攝影咧係唔需要複雜，攝影可以好簡單隨心。一位資深嘅攝影前輩成日提醒我，攝影係睇作品嘅。的確係，我就算每一次去解釋即係一啲少少嘅呢啲咁嘅理論啊 concept 咁樣啦嚇，其實我都係用我嘅作品去説故事，因為我嘅作品就係咁嘅方法去拍出嚟。你中意嘅話，你可以嘗試跟；你跟唔到嘅話，你可以問我。但係其實從來都唔會係基礎係喺個理論上邊咯。早一兩日啊，睇到伍 Sir 一段影片，攝影師其實係真係冇需要識晒所有嘢嘅，用自己去理解嘅方法去分享可以，冇話呢個分享就係教我點樣教你啫，係咪先？我咪教你用我嘅思維咯，就係咁簡單。你喜歡嘅話，其實跟唔同嘅老師都有唔同嘅老師嘅思維。咁有冇話一定係呢個老師啱嘅，呢個老師唔啱，呢個老師啱，呢個老師唔啱？個個老師都可以啱，個個老師都可以係錯，爭在你喺咩角度去睇嘅啫，係嘛？你跟佢嘅方法做到，你咪覺得係啱嘅咯。但係如果一個人跟佢做到，一個人跟佢做唔到，咁到底佢係啱定係錯咧？我覺得所有嘢都係多方面去睇，同埋咧，我覺得客觀去思考更加緊要。好啦，咁啊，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到此為止，下次再分享啦。